Hello， 歡迎收睇星家頻道，我係阿俊。近排咧，其實咧過嚟肇慶睇樓，特別係11月份，係嘛？10月份咧，咁咧大家想揾啲湖景房咧，基本上都會選擇過嚟咧錦繡山河呢邊睇翻有啲單位。咁依家錦繡山河咧就推出一啲單位咧，包括就係依家龍湖呢一邊15棟01係加推嘅。咁佢嘅一個設計咧就係一個板樓設計，咁每一層咧只有2戶，即係我哋講嘅2梯2戶呢個豪宅嘅配置。咁所以話咧，依家佢係一個低密度係嘛？咁佢總層高咧就係29層高嘅係嘛？戶數咧就係一棟樓係嘛？只有58戶。咁平時同我哋睇2梯4戶啲30層高係嘛？100幾戶咧，咁呢一邊嘅佢嘅呢個人口密度咧就會低好多係嘛？住戶嘅戶數咧低好多。同埋咧最重要嘅係，依家其實咧喺我哋肇慶，你但凡可以係第一排一線望湖嘅湖景單位咧，幾乎嘅價錢都係要過萬嘅。依家新加推嘅，佢性價比非常高，頭排望湖嘅單價咁衰係6000零蚊，咁總價咧都係圍到係90零萬，100萬以內咧就可以係上車呢啲咁靚嘅一線湖景單位，而且高層仲可以係望江嘅。咁 OK， 咁依家我哋首先咧就同大家睇翻佢依家3樓嘅示範單位，佢嘅裝修格局係如何。咁等稍後咧再會同大家睇翻咧20幾樓係嘛，高層嘅景觀係點嘅。咁依家我哋先上翻示範單位先。OK， 咁咧我哋依家就上嚟咗咧示範單位嘅3樓。咁其實咧依家最新推嘅樓棟咧，佢嘅戶型設計咧就係2梯2戶嘅。咁基本上依家我哋之前咧同大家介紹過2梯2戶咧，基本上依家喺肇慶咧，好似咩華僑城啲大平層係嘛？你包括咧保利宏熙，咁基本上咧2梯2戶嘅單價咧，基本上好多都係要過萬嘅，係屬於一個豪宅嘅設計。咁依家其實咧喺依家錦繡山河咧，依家推出嘅2梯2戶，佢嘅呢個單位設計咧，佢性價比非常之高嘅。咁咧依家單價咧就圍到先係如果係高層嘅話，圍到都係6000零蚊，6006蚊左右係嘛？總價都係圍到90幾萬咧就可以成交啦。咁首先我哋先入嚟睇翻呢個戶型先。咁咧喺錦繡山河咧，龍湖呢個小區其實呢一棟咧，佢嘅最大亮點咧就係我哋可以望到一線嘅呢個龍湖嘅景觀係嘛？雖然我哋依家示範單位係喺3樓，但係咧其實你睇翻咧3樓嘅景觀係咪望翻我哋龍湖都係非常之靚仔。如果係高層嘅話咧，都可以將我哋西江嘅景觀一個雙湖景、雙西江景咧係盡收你嘅眼底㗎啦。咁咧我哋呢個單位144平方咧，帶有一個超大嘅陽台係咪接近咧2米嘅？所以話咧佢包埋我哋一個開間咧已經係去到係接近7米㗎啦。所以話咧呢邊嘅陽台咧都係依家市面上一個豪宅嘅標配，都係非常之大嘅。我哋睇翻啦。144平方咧，佢係做咗個4房嘅設計。咁首先咧，佢係一個直廳嘅設計。咁咧前後咧係一個雙陽台，咁主陽台嘅呢個朝向咧係一個東南向嘅。咁咧平時咧打開2個趟門咧，可以形成一個咧南北對流係嘛？所以話佢嘅通風採光咧係非常之靚仔噶啦。咁首先咧客廳咧佢開間係去到4米嘅。咁本身係一個4房設計。咁如果你話上呢個客廳更加大咧，可以將後邊嗰間房嚇。咁依家樣板房都係進行一個打通之後。係咪做咗個電視櫃去做一個隔斷？如果你話連接埋隔離嗰間房打通咧，你做一個大橫廳咧，去達到7米嘅開間，咁客廳咧就非常之大㗎啦。咁呢邊咧就係預留一個餐廳嘅位啦。咁如果你話似樣板房咁咧，佢就擺咗一個6人台。咁你正常如果你擺翻4人台嘅話咧，就呢邊咧其實可以做翻你嘅餐邊櫃。咁咧就呢邊咧預留翻一個4人位係咪？咁咧使用起身都係 OK 嘅。咁收納性咧就會更加強㗎啦。咁同埋喺北向呢邊咧，都係帶有一個我哋嘅陽台嘅性質嘅。咁呢邊咧，主要到時候咧，係咪你就可以喺呢邊咧做翻定製嘅你個陽台櫃係咪？包括一啲洗手盤。咁咧，你所有嘅熱水爐啊、洗衣機咧，就放埋喺呢邊係咪？收納起身咧，咁空間寫起身咧就會方便好多，實用好多。咁就唔使話將呢啲洗衣機放喺主陽台嗰邊，咁咧就會影響係咪成間屋嘅呢個美觀。咁我哋睇翻咧廚房呢邊啦。咁呢個單位140幾方咧，佢嘅廚房其實都係比較實用嘅。咁你做翻一個 L 類型嘅廚房。咁重點咧呢邊係預留翻一個超大嘅呢個冰箱位。咁其實咧呢個位置到時候都係可以做翻定製櫃係咪？比如話呢度係1.2米嘅，咁咧可以預留翻係咪30、40係做翻一啲推拉籃啲零食櫃啊，包括收納櫃嘅。咁呢邊咧就擺翻你嘅冰箱係咪？咁樣就會美觀好多噶啦。咁
咁啱同大家講咗咧，就係入門咧第一間房係呢一邊嘅。咁如果你話似你一般咧呢間房咧，你可以攞嚟做書房。咁如果你話4房改3房嘅情況下咧，呢個房咧就可以將客廳呢邊打通。咁咧佢嘅開間就去到7米係嘛。咁客廳嘅實用性咧就會大好多。咁我哋睇翻咧就係靜區呢邊咧，一共係有3間房嘅。咁首先第一間房咧，嗱呢間房咧佢正常就係入門咧呢邊係做翻呢個定制嘅衣櫃，咁米半嘅床，咁同埋咧呢個房間同樣嘅佢嘅景觀面咧都係望翻東南向，就係望翻我哋龍湖呢邊嘅景觀嘅。咁房間嘅景觀咧都係同我哋啱喺陽台見得係非常之靚。嗱，咁咧佢就呢個單位咧，同平時我哋睇有啲戶型有啲唔同，即係平時咧我哋見有啲係公衞咧，直接係喺客廳隔離嘅。咁呢個公衞咧，基本上喺房間係深處裏面，所以話咧佢呢邊嘅戶型設計咧都會特別少少係嘛。咁咧空間咧自然係都係比較好嘅。咁咧淋浴區係嘛，我哋浴室櫃、馬桶呢邊嘅配置都係標配㗎啦。咁我哋第3間房咧，佢就稍微會細少少。咁呢間房咧就比較適合做翻定制嘅榻榻米係嘛。咁呢邊係做翻床，咁咧定制，咁咧包埋書櫃、一啲收納櫃、衣櫃呢啲嚇，整體起身咧就榻榻米會實用啲。咁重點咧，我哋最後一間主人房，咁呢個主人房空間咧就會大好多。首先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嘅呢個套廁啦。係嘛？佢嘅淋浴區啊，咁包括咧佢整個空間啊，係咪絕對係非常之大嘅？同埋咧呢邊咧就做咗一個細嘅衣帽間嘅，咁平時啲係收納衣服啊、收納啲裝飾品都有嘅。咁同埋咧，我哋主人房呢邊咧，佢同時配有一個1.8米嘅大床，加埋2個床頭櫃之餘咧，咁其實呢個位置我哋睇到佢人網房設計咧，仲可以做埋一個衣櫃，係嘛？所以話咧嗰邊有個細嘅衣帽間，咁呢邊再加埋一個我哋嘅衣櫃咧，係嘛？咁所有咁你嘅收納空間咧，收納性咧就會大好多。咁主人房咧，平時我哋喺度休息瞓覺係咪？其實咧瞓喺度都可以睇到好靚嘅呢個龍湖嘅景觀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同大家介紹嘅洋晚房，佢係3樓嘅。咁稍後咧，我哋就會畫一套高層係咪20幾樓同大家睇下咧，係咪高層嘅景觀係咪會唔會比我哋而家3樓會靚好多係嘛？咁高層可以望到啲西江。OK， 咁咧我哋而家上翻去。OK， 咁咧我哋依家就上嚟咗23樓啦，係咪同大家睇下咧呢邊嘅高層嘅景觀係點嘅？咁依家本身呢一棟咧，佢總層高係一個29層高嘅，咁咧23樓咧算係一個中高樓層噶啦。咁我哋睇翻咧前面咧都可以好清楚望到呢個龍湖嘅景觀係嘛，包括咧喺高層都可以睇到我哋西江嘅呢個景觀嘅。咁其實咧依家呢個景觀咧喺肇慶嚟講係咪可以望到咁靚嘅湖景？咁依家23樓嘅總價咧係圍到95萬，咁單價先圍到係6600蚊咧，就可以攞下呢啲高層嘅帶有龍湖景觀同埋西江景觀嘅呢個單位㗎啦。所以話咧，依家我覺得呢邊嘅性價比都係非常之高，而且咧佢嘅朝向咧係一個東南位嘅嚇。咁咧再同大家睇翻啦，因為咧佢本身同大家講過咧，佢係一個板式樓嘅設計，所以話咧我哋前後咧佢幾乎都係冇樓宇去遮擋嘅。咁包括咧喺我哋就係北面呢邊嘅陽台咧，都係望翻我哋端州嘅城區嘅景觀係嘛，所以話佢前後咧都係冇咩呢個樓距嘅遮擋，所以話佢景觀啊、通風採光啊，其實都係非常之靚仔。咁因為依家係新開流動啦，所以話咧依家你中意嘅樓層幾乎都可以有得選擇係咪？如果你話近期有時間嘅，都可以選擇過嚟肇慶呢邊咧，實地係睇翻呢邊嘅樓層同埋景觀係咪？如果你話中意啲樓層咧，睇翻適唔適合自己，咁咧景觀如何？就 OK 啦。今期咧就同大家介紹翻依家係我哋993號咧，依家新開流動、性價比非常高嘅一啲湖景單位係嘛？咁持續關注我哋先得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